邊個問題同埋執翻好？點樣問題？我俾2分鐘冷靜，你執翻好同埋清晰答案係邊個問題？唔係地方問題，係人問題，因為擺得唔好係你擺得唔好，同埋我面前做咩發脾啊？抌啊！十桶，我買完之後邊度食？我買完之後邊度食？邊度食？我唔會買，因為始終都會跌嘅，因為環境太狹窄。你擺同埋又係跌。嗰陣你冇薯料㗎嘛，咁我唔要個薯料咪得咯，擺翻落台咯。咁係咪人問題定係位置問題啊？位置問題。明唔明你意思啊？因為你冇諗到咯。咩事啊？我想問呢幾嚿咩事？我啱啱抌嗰時冇抌過喎。唔係你咩事呢個？乜嘢啊？而家咁嘅？我抌嗰時喺呢度喎。